字費盡千般心思，情像火灼般熱，怎笑一生一世，延續不容易。父情是我的名字，錯付千般相思，情像水向東逝去，痴心枉傾注，願那天未曾遇。只恨相依，哪會見盡遺憾世事。前路芳華，愛火未滅，人盡變異。祈求在那天重遇，訴盡千般相思，期望不再辜負你痴心的關注，人被愛留住。再辜負你痴心的關注，問那天會重遇。唔好意思啊，老闆娘，收咗未㗎？坐啊！俾杯水我啊，唔該。水加2蚊。哦。咦，老闆娘，咁大間鋪你一腳踢啊？你見到有客咩？我咪客咯。燈油火蠟樣樣都係錢，你一個客嗌得幾多啊？咁又係，都成8點鐘啦，鬼影都冇隻。啲人去晒日本同深圳拼經濟啊嘛。關咩事啊？條街冇人啊，因為啲人移晒民啊。唔係喎，我睇新聞講冇咩人移民啫喎。你唔信啊？我嗰燈大廈啲人移晒民㗎啦，得返個看更咋。你逐戶拍門問過咩？你又知？我咪嗰個看更咯。得2蚊啦。其實有時冇客咧，真係有原因㗎。服務態度係其一啦。因為我覺得，如果有時一杯水、一張紙巾都同人計嘅，咁樣做好趕客㗎。唔使找啦，希望你做得住啦。拜拜。唔該，係。可唔可以俾杯水我啊？冇問題，即刻到。暖水一杯，紙巾可以喺度自己攞。多返啲客咯喎，老闆娘。係啊，唔知關唔關啲免費紙巾同水事呢？老闆娘埋單啊！咦，周生，今日唔使當值咩？今日請咗假，親媽頂緊。點先？呢度啲嘢係咪正先？好正啊，周生你真係冇介紹錯啊！老闆娘，我唔阻住你哋啦，啲錢我擺櫃台啊！真係空間嚟㗎？你真係唔信㗎？多謝你啊！唉，傻啦，大家街坊街里，
有好嘢一定介紹㗎，係咪？不過其實咧，你咁後生又咁靚女，做乜做飲食啊？好辛苦喎。呢間餐廳我爸爸開咗30年㗎啦，不過近年佢急病過咗身，我好想 keep 住佢嗰個招牌啊，所以無論幾辛苦，我都想撐落去。唉，我都知道開鋪做生意好難㗎啦，不過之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一定要頂住啊！香港好在仲有你啲咁勤力嘅人，加油！多謝。不過唔好介意我咁問啦。點解你咁後生去做看更嘅？其實我以前好勤力㗎，每個月辛辛苦苦打份工先得個1萬幾千。我同你一樣，我老豆上年都係因為急病過咗身。嗰陣我開緊工，連佢最後一面我見唔到，跟住我就問自己，其實我咁努力為咩咧？跟住我就辭咗份工啦，走咗去做保安。最起碼喺我開緊工嘅時候，都聽到阿媽嘅電話。唉，做人最緊要開心。我炒豬頸肉俾你食啊，我請嘅。好啊，多謝你老闆啊。以後叫我 Janice 得啦。好啊 ，Janice。老闆娘，係，我2碗白粥。俾多罐可樂唔該。好。老闆加啲嘢，幫我讀沙鍋餅。周生。多翻啲客咯喎 ，Janice。全部啲客都係你介紹翻嚟㗎。一等大廈有好多人㗎嘛。而家個場有啲 full 喎，你介唔介意搭台啊？我今日嚟係想約你，你今個禮拜5得唔得閒啊？去邊啊？上次你請我食飯，今次我想請翻你。我知道咧啟德嗰邊咧有間車仔麵好好食嘅，不如我哋一齊食完之後，再上稅局搞埋啲手續咯。稅局？我諗過噶啦，我死龜8億嗰套咧唔 work 噶啦。以前個個講個信字，依家要咗啲租霸咧，真係搞咗自己。咁依家出份租約，打埋個釐印，白字黑字。保障翻大家啊嘛，係咪？另外我睇翻咧，原來呢度咧都成10年冇加過租咯。咁你依家個場就旺翻啦，咁我就可以追翻咁多年嘅物價升幅，加翻而家個市場價3倍租。我諗你唔會有問題㗎。明嘅。我知道加租咧，就算加1蚊都會唔舒服。咁啦，只要喺租約期內，你用我呢間公司入貨買豬肉，租金嗰方面，我會打翻個9/7折俾你。你上次嗰批豬肉咧，真係麻麻地，信我，同你加。有咩決定，隨時 call 我。我同你一樣，我老豆上年都係因為急病過咗身。嗰陣我開緊工，連佢最後一面我見唔到，跟住我就問自己，其實我咁努力為咩咧？我都知道開鋪做生意好難㗎啦，不過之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一定要頂住啊！老闆娘，做乜愁眉苦臉啊？
你又俾阿周生加租啊？佢都要交我哋租啦。不過咧，佢應承我哋啊，如果每個月咧喺你呢度咧消費5次，哇，我哋咧就可以減250蚊租啊！佢真係算唔話得噶啦。我諗佢咧都應該有啲租務優惠俾你嘅，係嘛？嚇？喂，朱玉榮，啱啱介紹咗個客俾你，嗱，希望傾得成條生意啊！另外租約嗰度，你考慮成點啊？會唔會諗住用我嗰間運輸公司，順便拎埋個9、7折租金？咁諗佢啊，係咁。香港好在仲有呢啲咁勤力嘅人，加油！為怕歌裏變咗心，情人淚滿襟，愛因早種編在恨海裏，離合一切亦有緣分。願與歌里兩相親，情人共忍心，最驚恩愛一旦受波折，難忘偕老人笑愛民。偶思意斷欲驚有裂痕，因愛頓成怨恨。生則相聚，死也化蝶，幾許所願情深。莫嘆失意白今生，難求誰全心。赤絲千里，早已係竹裏，緣分天賜不必緣分。赤絲千里，早已係竹裏，緣分天賜不必緣分。